Hello，早晨，大家好啊！今日呢就3月5號星期三，咁我呢就走咗出嚟攤，咁已經係11點幾㗎啦。我而家要去食 brunch 啊，咁就揀咗嚟呢間土耳其嘅餐廳啦。因為我都嚟過幾次食㗎啦，咁我又覺得佢啲嘢食嘅煮得幾好食喎，雖則比起 Wetherspoon 呢就貴咗少少，咁但係就我又唔係日日出嚟食早餐，我多數都喺屋企自己買咗啲牛角包啊、蛋撻啊喺屋企食嘅啫，早餐就或者煮個麵。咁而家呢，就豪少少就走咗嚟呢一間土耳其餐廳度食啦。咁我陣間呢，就影一影俾大家睇嗰個內部係點樣樣啦，同埋啲嘢食呢係點樣樣啦。咁其實我之前已經入咗去落咗 order， 然後行翻出嚟影俾大家睇噶啦。咁我希望呢，影多啲好嘅嘢俾大家睇，睇下我日常生活呢，我會喺呢一個拉夫堡做啲乜嘢嘢啦，八卦下大家無聊一番又覺得有啲有趣嘅，咁啊繼續睇落去咯。咁啊而家呢，因為呢家喺呢度呢嘅陽光充足啊，咁啊可以中意走去邊都得啊，好舒服啊今日。咁就轉頭呢，我就去食完早餐，跟住呢，我就諗住去隔離呢一間就上茶就飲珍珠奶茶，因為呢，我好耐冇飲過珍珠奶茶啦。咁啊而家要出動一番慶祝呢個美好嘅太陽啦。咁仲有我要去買餸啊，今晚約咗啲好朋友嚟屋企呢，就食飯聚一聚。咁而家呢，我就入去食咗呢間嘅早餐先，跟住呢，我就會影俾大家睇。陣間我入呢間鋪係飲珍珠奶茶，咁啊到時再話俾大家聽咩狀態嚇。好啦，我行翻埋嚟，已經我嘅早餐到咗啦，係應該係我嘅 brunch 到咗啦。咁我個 brunch 裏邊呢，其實個 menu 呢就係喺呢度，佢哋寫嘅 breakfast 啦嚇。咁我而家係食呢個嚇，喂近得滯，係呢個 Full English 嘅7.95磅，咁豪少少啦。我都唔去 Wetherspoon 啦，今日就齋飲水同埋食呢個餐，因為我志在佢啲菇呢係好好味嘅，咁真係有翻啲水準嘅，所以我覺得加多少少食得豪啲啦。咁我而家要去品嚐下，應該話俾大家聽好唔好食啊！咁呢一間土耳其餐廳呢個裝修呢就係咁嘅。咁呢度呢就有啲賣嘢食嘅地方，咁個牌係咁多。咁就而家我呢就睇睇我而家食嘅嘢啦，開始準備啦。而家試下先啦。好脆口，都好香。好啦。咁睇嚟講，我個早餐呢就係一杯hot water，有檸檬啊，好 fresh， 清清個喉嚨先。好啦，咁今日呢早餐呢部分，sorry啊，我就完成咗啦，喺鏡頭邊完成咗一部分俾你睇啦。咁食完之後，我哋去買珍珠奶茶，去繼續行程。好啦，咁我呢就食完早餐，咁skip 咗個珍珠奶茶先，因為仲係好飽喎。咁我想行下街影下嘢先，跟住轉頭走嘅時候呢，就翻轉頭先去買珍珠奶茶。嗱，而家呢度呢，就係拉夫堡市中心嘅心臟地帶啦，最旺就係呢度噶啦。因為平日就唔會有 market 嘅，係星期4同6，即係聽日同埋大後日呢就會有市集啦。咁而呢度呢，主要呢就有銀行啦，有 Boots 啦，咁三文治店啦。咁呢度因為而家有工程整緊啊，所以遮住睇唔到。咁有麥當勞啦。咁呢度一帶呢，我哋點樣搭？即係如果坐交通工具去第二啲地方呢，咁就通常就會行到嚟呢一個位置。咁呢度呢，麥當勞側邊啦就有啲巴士站嘅。咁佢包括啲巴士去邊嘅呢？有Skylink 搭去
Derby 啦。咁而另外呢，有啲巴士呢度呢，就可以搭到去呢個 Nottingham 嘅。咁啊，我哋一般就會坐9號同1號。咁啊，係咯，呢度呢就有街道嗰個圖喺度噶啦。呢度係屬於拉夫堡啊嚇。咁而巴士站就喺晒呢度噶啦，係啦。嗱，拉近啲睇啦。咁而呢度呢，平日呢就係比較靜啲嘅。嗱，都講多次啦，今日係星期3啊嚇，咁啊所以唔會話太熱鬧，係聽日就會熱鬧啲人嚟。咁呢度一帶呢，咁啊會有一啲嘅郵局啦，有啲 charity shop 啦。嗱，呢度就係郵局啦，郵局佢哋呢度英國嘅郵局咧係包埋咧文具店嘅，即係文具店裏邊有郵局啦。咁啊好啦，嚟到呢度。就係一間二手家私店，其實佢都會有啲 brand new 嘅嘢喺度嘅，咁就我可以約兩影一影咁樣俾大家睇啦。而家好啦，咁我哋行到去另一邊再開機，而家要停一停先。好啦，咁咧都行近翻頭先食早餐嗰個位置，咁因為我哋而家咧要向嗰個方向行啦。咁而周邊咧都會有咖啡店啦、Superdrug 啦、巴奇神行啦，咁啊配眼鏡嘅鋪頭啦。咁就你而家聽到咧都會有街邊賣藝嘅朋友啦。咁就係啦，而家又行返嚟呢個街口，咁Vodafone，跟住另外呢邊呢就係市政廳啦。呢個攤檔呢都會有時有啲表演啊、畢業典禮啊，都會係喺呢度嘅。咁同時間呢入邊呢都有少少嘅展品嘅。咁另外一邊嘅市中心嘅地方啦，咁啊呢度兩邊都有啲鋪頭嘅，咁就都係有啲 charity shop 啊、coffee shop 啊、Odeon 就係我哋嘅戲院啦，咁就有 NatWest 銀行啦。咁就呢啲就係我講嘅 charity shop 啦。咁同埋另外一邊啦，咁啊因為而家佢哋 set up 咗一啲準備 market 嘅一個攤檔喺度，所以呢就唔係睇得咁清楚，我要行近啲。咁啊有啲鋪頭啊賣水果、生果、蔬菜咁咯，喺呢一個 HSBC 嘅咁樣咯。咁同埋呢間都係 charity shop 嚟嘅。嗱，呢間就係唯一我覺得呢間呢幾好食嘅蛋糕，我就嚟咗呢間，佢有類似 tea set 咁樣，一杯咖啡，一塊，即係塊嘅一邊嘅咋，咁嘅蛋糕仔呢，咁就5磅幾就係一個 set 噶啦，係啦，呢個都係 charity shop。咁啊係咯，啲地產啊咁樣咯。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差唔多行到去尾段呢，去到差唔多公園嗰度噶啦。但係呢，我哋今日唔會帶你行公園啦，我淨係想同你行下呢個市中心呢一度嘅街景係點樣樣咯，咁樣。咁啊，呢間又好得意嘅喎，呢間呢佢呢就好似人哋嗰啲佢收集咗一啲好古董嘅嘢啦。
好啦，我問準咗呢店主，我就話想介紹一下喺拉夫堡嘅生活啦。咁類似就係想話拍一拍佢哋一間咁獨特嘅鋪頭，所有嘅嘢。咁啊，因為我哋進入咗呢間鋪頭嘅時候呢，大家都會覺得好有趣嘅，因為呢，哇，呢度啲嘢好似50、60年代嘅噃，你睇下。因為全部嘅嘢呢，我都覺得令你哋即係精神為之一振啊！哇！呢啲嘢我好耐之前細個見過嘅喎，而家係可以見翻咁樣咯嚇。哇！你睇下呢個電單車真係好犀利啊！當年佢哋呢玩電單車呢，就係用呢啲咁樣嘅大包圍啦，係咪？咁啊，哇！好 special 啊！所有嘢，哇！個電話，大家係咪好有感觸啊？對於呢啲電話，係咯。喂，你望下，我諗今日係咪最有趣係呢個環節，我就唔敢包。但係呢，大家睇到呢度啲嘢呢，你哋都覺得哇！我好似好耐之前見過呢啲嘢，係啦。咁好啦，咁我就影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呢度，所有嘅係啊，嗱呢啲。呢啲 decoration， 首先呢，就影一啲手錶嘅嘢啦嚇，有冇人見過呢啲？哇！你有冇見過盞燈幾特別？係咪呢啲琉璃嘅嘢？哇！呢部唱機啊，同埋佢呢個男人身後嗰個鐘啊，哇！佢用呢好多個錶呢砌成咁樣㗎。哇！係咪好 special？ 係啊！哇！我咧轉身之後，嗰個店主都話：你上樓上睇埋喎。我話 OK 啊，咁樣咯。你睇下呢個都係唱機嚟㗎。哇係 Microcomputer。Phoneless music system 啊，好犀利啊！你睇下呢個係咪又係嗰啲嘢嚟㗎？哇！佢都收集咗好多懷舊嘅嘢啊！你睇下，你睇個鐘，你睇個電話掛牆嘅呢隻，好特別咯！嗱，唱碟唔少得啦，係咪？喂，以前嗰啲車仔啊，係咁㗎。OK， 咁好啦，我哋咧準備受到邀請啊，叫我上去啊，咁我上去啦，上去樓上睇睇，進入另外一個新境界啊！你睇下，係，哇！呢個係咪瑪麗蓮夢露啊？你睇下，哇！呢個係咪太空船啊？太空船 ，OK， 好啦，我哋而家慢慢進入另一個樓層睇睇啦。呢個係咪丘吉爾啊？哇，經典人物啊！睇下，好，跟住翻轉頭睇下呢個鐘。哇，係呢個咩嚟㗎？好。繼續上去，哇，係佢都幾直啊！呢堂樓梯，佢要扶住啊，仲啊，哇！呢啲卡式帶啊，係咪好耐冇見啊？嗱，呢度有啲杯杯碟碟同埋一啲裝飾品，哇！啲咩嚟㗎？好，跟住繼續上啦。嗱，我哋一條直路，陣間就行埋先。嗱，呢個真係經典啊！哇，好犀利啊！好啦，我哋影咗呢個範圍就直入咗呢間房先啊！呢間房，呢間就陣間先入啦。好，呢啲係咪煮食工具嚟㗎？
懷舊啲衫啊！哇！呢啲好耐好耐之前嘅衣車啊，乜有咁細部嘅衣車嘅咩？聖家嗱，最古典嘅，唔知第幾代啦，好勁啊！哇！針子部啊，呢個係家政部應該係講，哇！好英國色彩嘅 style 啊，好似而家係一間屋裏邊嘅客廳咁啊！你聽到啲音樂都好懷舊啦，係咪？我記得前2年上嚟嘅時候，呢度都擺滿咗好多嘢嘅，但係而家佢執過成個廳咁樣咯。哇！呢個鐘都唔會又太大個咯，都幾特別。好，咁我唔好喐到佢度，我兜個圈出翻去先。同埋呢，我要企呢個位置影下佢啲水晶燈。你睇下嗰個水晶燈，隔離嗰個好特別啊！好似嚟英國咁耐咧，都未見過呢隻 style。佢有啲公仔喺度㗎。嗱，我再 zoom 近啲俾大家睇，獨立有公仔喺度㗎，係咪幾得意啊？好，跟住就睇呢度。好多唔同種類嘅 style 嘅水晶燈啊！好，咁呢，哇，嗰個好似魔鏡。好啦，而家我哋準備去隔離嗰間房。哇！好，咁去睇啦。好咁獨特啊！呢度啲嘢。哇！呢啲就係以前嘅攝錄機啦，係咁個。以前啲玩具車啊，呢啲就係懷舊玩具啦。哇！係咁強勁呢啲盞燈，咁多個頭嘅。嗱，呢個係另外一間房啊嚇！我諗呢間房好主題呢，就係玩音樂嘅。嗱，我縮翻細個鏡頭俾大家睇。哇！好犀利啊！我哋一啲中國嘅花樽啦，同埋瓷器喺度。哇！呢個電視機好懷舊啊，係咪啊？唔係火爐啊，好犀利啊！呢個另外一間房下玩吉他啊，幾勁！電子吉他，哦，唱機、收音機，哦，好！你覺得呢盞燈點啊？哇！喺我都棘一棘啊！佢嗰個豹紋嘅地氈係咪啊？呢盞燈係咁噶。喂，我已經縮到最細啦！哇，好特別呢度！哇，呢個留聲機係咪咁啊？得個唱擺唱碟嘅。哇，原來係咁㗎！以前嗰啲，我呢個牌子好似幾熟啊，係咪就係音響嗰啲啊？豬咧，我又唔係玩音響，不過好似略記得係咁咯。OK，咁。好啦，我哋落翻去睇翻，仲有冇啲咩遺留咗嘅再影？係好啦，咁而家呢，就落翻去樓下啦。咁啊，落樓下都要影一次俾你睇，因為落樓下個景象有啲唔同啊。係啊，我都要小心啊。係啦。哇！你睇
幾多鴨仔陪伴你落樓梯上樓梯？你睇下個電單車先勁啊嘛，好似蜘蛛俠嗰部咁樣啊！真係有隻蜘蛛喺度㗎。哇！係咪好特別啊？呢個好似酒吧咁樣個 feel。好特別啊！呢度好啦，咁我哋應該多謝嗰個店主俾我哋影咁多啦，我要行翻出去啦。好啦，由呢個街角轉翻出嚟，即係個攤開嗰度出翻嚟呢，我又去翻呢條街口。我今朝食早餐嗰度呢，而家就真係翻轉頭去買珍珠奶茶啦。咁好啦，我啱啱就入咗去，就order咗杯嘢飲。咁而家等老闆 Thomas 咧就幫我去安排整一整俾我啦。咁而家咧佢個檔攤咧就其實咧就包括咗啲咩啦？除咗 bubble tea 之外咧，佢都係會做一啲團購服務，就有呢一個嘅日本魚生啦、壽司啦，咁同埋咧佢會有啲個雞蛋仔啦、格仔餅啦、雪糕啦呢一啲項目嘅。咁就因為咧佢自己本身咧都係有晒鋪頭擺晒啲價目喺度俾大家咧去參考嘅。咁你亦都可以入佢個 group 嗰度咧睇睇佢哋而家最新有啲咩嘢推廣啊咁樣咯。咁就到Thomas 幫我整完個杯珍珠奶茶之後咧，我先至慢慢同佢傾偈啊，因為佢忙於製作個珍珠奶茶俾我啊。Hello， 咁咧我已經咧同阿老闆 Thomas 咧就買咗個珍珠奶茶飲啦。咁我話俾大家聽個味道係點啦。因為我嚟幾多次咧都係阿 Thomas 咧推介我呢個都幾好飲嘅，所以而家佢今日咁啦，我就唔搞住佢啦。咁就我會同大家講下咁我個感覺係點啦嚟到，因為其實呢邊經常茶咧就喺香港都有店鋪嘅，咁好開心啊！嚟到英國咧都可以飲翻香港嘅上茶嘅味道啦。咁佢哋咧有一個系統嘅管理同埋調製所有嘅飲品啦，同埋跟翻個配方啦。咁所以我覺得飲得翻嗰種香港味道嘅珍珠奶茶咧，好難得。所以咧我都會間時會嚟幫襯下Thomas，咁同佢傾下偈啊。佢都係喺英國讀書，跟住留低喺呢一個做嘢啦，自己開咗間。佢依家係最後生一個 boss 啦，我想佢知。咁佢屋企人都嚟到，咁所以咧佢嘅生活全部嘅嘢都係圍繞住喺呢一個奶粉度咁咯。咁我亦都覺得佢係一個好勤力、好聰明同埋好 nice 嘅一個老闆。間唔中我嚟飲珍珠奶茶嘅時候咧，佢都會同我哋傾下偈啊，講下介紹下我周邊有咩好食啊。譬如我好似今日咁樣去食嗰間早餐喺鋪㗎啦，佢話呢個幾好食㗎。咁我就聽佢講啦，呢好幾次咧都係去嗰度食早餐。都隔離鋪嗰個土耳其老闆都幾好人嘅。咁而講翻呢間鋪啦，咁我除咗嚟幫襯過呢度飲啲茶，我都有幫佢訂購過一啲嗰啲刺身嘅點講咧？係咪叫原貝啊？係啊，原貝。另外訂咗一啲鰻魚啦，即係日式嗰啲鰻魚劈好晒嗰啲咧。佢又教我，哇！你買咗呢啲自己喺屋企煲完飯，跟住切一半，然後抌落個飯煲度，再焗佢幾分鐘，跟住就得㗎啦。整一個10個菜，咁我有一餐喎，又真係好方便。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推介。佢呢度咧，無論係飲珍珠奶茶又有啦，食呢個都又有啦，呢個鏡頭移過啲先。嗱，佢而家台面嗰度咧，見唔見到就會有呢個格仔餅。有一啲嘅雞蛋仔咁樣咯，
咁啊，而嗰啲價錢證咧，我諗你上翻去佢嗰個 Facebook 咧都會睇到噶嘛。咁啊，如果我可以的話，我都 capture 俾大家睇下咧，佢嗰個收費啊，所有啲咩產品啊，咁我都會俾大家睇。咁當然我都盡量捉緊個機會咧，就揾到 Thomas，即係就會入下鏡傾下偈嘅。咁但係因為佢而家有一個人喺個檔攤嗰度咧，就主持大局，咁我等佢忙完晒，我捉到時間咧，我就會同佢傾幾句偈，問下佢呢度啲生活啊，呢度做生意啊，有冇啲特別嘅嘢同你分享啦，好唔好？咁啊，我而家自己咧喺度忍住嚟等佢傾偈，咁一陣再俾大家睇下我哋有咩精彩嘅片段，可以值得分享俾大家。好，呢個呢就係最後生嘅老闆 Thomas 啦。咁其實呢好多 YouTuber 嚟過呢拍過片㗎啦。咁我唔需要由頭介紹一次，不如講翻 Thomas 最近嘅近況啦。無論係喺鋪頭啦同生活呢，有冇喺呢幾年啊？係咪幾年啊？開咗幾年啦？呢度開2年，呢度開咗。係啦，但係我聽講係喺呢度讀書，跟住就出嚟做嘢就係開鋪頭，哇！好犀利啊，已經係跳過晒我哋啲步驟。咁同埋呢，講下其實呢，如果我哋啲啱啱出嚟做嘢，又真係想好似佢咁樣一 jump 就去到做老闆，咁有咩心得同埋有咩辛酸史，同埋可以值得分享俾大家留意。咦，佢而家又咁有經驗啦，咁唔係話一定要開珍珠奶茶，但係我覺得佢嚟講呢，真係攞到呢個品牌做晒一系列，即係我哋可以飲得翻香港原味道嘅珍珠奶茶。咁佢又可以發展到做到團購呢樣嘢呢，佢好叻啊！佢真係做到好多嘢，管理得好好。咁啊，不如而家留待佢同我哋講佢嘅開始係有啲咩心得分享啦？好啊，首先即係講下近況先啦。咁我呢度奶茶開2年啦，全球做咗大概唔夠年半，大概年半左右啦。咁然之後其實而家都叫做好咁樣，就一路都一直順軌道嘅。咁我哋奶茶呢度叫陸續慢慢打入本地市場啦。咁可能喺度幫襯我哋嘅朋友都會見到，其實我哋外國人嘅客人其實都有接近6-7成以上㗎啦，已經係。咁而咁當然都唔少得 weekend 好多香港人嘅朋友過嚟探我哋啦。咁另一時間我哋團購嗰度亦都叫做好順利地，而家 Facebook 已經有超過5000個 like，WhatsApp 群組都超過13000人啦。咁相信喺以團購嚟講，應該已經係英國其中最大嘅團購群體啦，已經係。咁另外至於點解我創立呢度嘅話，咁其實我相信即係選擇創業嘅人，即係可能我最緊要有一個心態就係要有一個即係唔怕犧牲。咁因為其實可能同打工唔同，咁點解我選擇行創業呢條路就係因為我有呢團火啦，咁同埋我覺得有一個自己事業，我會有即係更大嘅拼勁去做。咁同埋同打工唔同嘅就係打工可能做咗36唔做36，更何況英國呢啲咁講 work-life balance 嘅，咁可能你嘅付出同收成係會成正比嘅。而做開生意嘅話，可能個唔同嘅就係你付出咗100分嘅努力，唔代表你有100分嘅收穫。當然你可能你會可以拼到150分、120分嘅收穫，但係可能有8-9成嘅人其實你付出咗，唔代表你可以收到錢之餘，仲要有啲人係貼錢入去嘅。咁同埋可能一開頭都會有一個唔順利嘅位，即係你會有呢個挫折咯。咁可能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最緊要嘅心態，就係你要心知肚明，你會唔會可以付出呢一個即係付出同收成又唔成正比。同埋可能舉例，如果我以咁年輕創業有一個優勢就係可能我未有家庭嘅負擔，有啲人可能有小朋友睇住，未必可以放咁多時間落去睇住小朋友，或者你等住開飯冇屋企，咁你會唔會可以有呢個即係呢個試錯嘅成本俾你去投入呢？咁因為就算我哋叫做冇咁順利都好，咁其實都會有一個叫做虧損嘅期咧，去到而家叫做幸運地可以成為10個死剩到1個，咁先至可以叫做唔好話賺幾多錢，但係至少可以揾到自己2餐先，勉強到自己一個時薪先咯。係咯，咁啊多謝你啊，分享咗一啲你咁有經驗同埋一個咁有創新嘅一個諗法。咁我相信呢，我嘅朋友啦，而家你繼續有咁多嘅 follower 啦喺你間鋪，咁啊希望你呢繼續生意呢就蒸蒸日上，咁我哋個個就繼續有啲可以食翻香港想食到嘅壽司啦、刺身啦，所有嘅香港食到嘅嘢都可以喺呢間鋪度有得
賣，咁我哋又繼續陸續咧就多謝支持啦，幫助你，亦都幫助我哋可以有咁嘅口科。咁唔該晒你今日嘅分享，多謝晒，拜拜。拜拜。